Hello，大家晚上好啊！嗱，咁啊，耐唔耐又要食下炒蛋先。不過炒蛋咧，其實咧就有好多種配方嘅。咁你見到乜嘢，你中意食乜嘢，你咪即係買嚟炒咯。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又分享下一個係非常之惹味、非常之好餸飯，亦都非常之高鈣質、非常之高蛋白質嘅一個炒蛋啊！嗱，咁啊係乜嘢炒蛋咧？就係呢個蝦仔花生炒蛋，好唔好啊？嗱，大家有冇發覺？我好中意攞花生炒蛋，因為我細個真係食得多花生炒蛋，因為我嗰位廚藝非常之出眾嘅五姑丈咧，佢最中意花生炒蛋，送咩咧？送燒酒，哇！真係念念不忘啊！咁啊，所以今日咧，我走去買包花生，嗱呢啲炸花生5蚊雞啫，抵唔抵啊？抵啦！大概我用一半到啦。嗱，咁我之前咧買落用剩嘅，咁我就呢度仲食得啊，冇益到啊，咁啊亦都脆啊，咁啊大概一半到啦嚇，咁啊花生，咁我買花生嘅時候咧，嗰位姐姐都同問我，買花生嚟做咩？我話攞嚟炒蛋，佢話花生炒蛋得嘅咩？我話梗係得啦，呢啲鄉下嘢，即係。點講咧？嗱，我70年代嗰陣時候咧，我就成日即係暑假咧，我就即係你知啦，香港人就好繁忙噶嘛，咁啊成日暑假新年咧，即係長假期咧，俾人掟翻鄉下，咁嗰陣時候咧，哇好多古仔講啊！即係譬如話喺鐵路邊行過去過關啦，羅湖橋，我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啊？咁啊以前咧羅湖橋咧，我哋翻鄉下咧就先喺羅湖落車啦，咁啊落咗車之後咧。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整齊啦，咁嗰陣時一間房仔嘅啫，大概嗰個房仔啊，幾大咧？好似而家油麻地警署咁上下啦，一層嘅啫，咁啊包括出入境當地，哇！如果係夏天就慘咯，如果即係我哋講緊嘅凌晨出發啊，即係天未光就出發，跟住然之後咧，我要係夜晚差唔多天黑，我先翻到鄉下嘅，因為咧。我過關就好簡單，通常都係朝頭早就已經過咗關㗎啦。咁啊，但係咧又過咗關，即係由朝頭早啦，通常都係天蒙光，即係天未光就出發，跟住天蒙光就由紅磡坐火車。咁嗰陣時候咧，70年代7、8年嗰陣時候咧，咁我讀小學啦嘛，咁咧就嗰陣時就搬咗去紅磡啦，就冇咗尖沙咀嘅火車站啦。咁嗰陣時候咧，哇大佬，每逢過年過節嗰個紅磡火車站出邊圍幾多個圈？我諗大家都仲係記憶猶新係咪啊？跟住然之後咧，嗰陣時候就仲未起而家嗰個羅湖管制站喎。咁嗰陣時候咧，就得一間屋仔嘅，就好似油麻地警署咁上下大嘅面積啦，就分開出入境。跟住然之後簽完即係抌完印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要係過嗰個羅湖橋啊。咁啊嗰個羅湖橋就唔係今日嘅羅湖橋，亦都唔係而家擺喺羅湖火車站深圳河隔離嗰條橋，嗰條舊橋喎，而係再舊一代嘅。咁嗰陣時候咧就有上蓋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過關嘅，即係過去深圳嗰邊咧，我哋要行嗰個羅湖橋，要行鐵路嘅。咁啊如果有火車經過嘅話咧，咁啊唔慢得啦，又截住人龍啦，跟住然之後過到去嗰陣時候咧，個深圳火車站咧仲有幾棵大榕樹啦，跟住然之後咧，深圳火車站亦都係好簡陋啦，咁啊亦都反而咧，我覺得咧佢哋嗰個海關咧嗰個地方仲大，但係咧佢哋都係好簡陋咁圍住嘅，即係圍住啲隔板啊，就跟住然之後佢因為佢嗰個天花板咧就好高嘅，就唔同咧港方即係英方呢邊咧嗰個天花板就低啲，所以咧去嗰邊就涼快啲。喺香港呢邊如果過唔到關喺度排隊咧就熱鬼死啦啊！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啲記憶啊？算啦，講咗好多嗰啲題外話啦，咁啊好簡單啦，咁啊8隻雞蛋啦，8至10隻啦，咁我而家咧就用4個人嘅份量啊，咁啊8至10隻啦，跟住然之後咧嗱，今日其實咧我點解要係整呢啲即係話蝦仔咧？
其實我如果有河蝦咧，就用河蝦代替仲更加好。咁啊呢啲咁嘅白蝦仔啊，咁咧我哋咧就等陣間咧，我哋搣咗頭、剪咗腳，跟住然之後咧就攞去炸，咁咧就連殼一齊食。所以點解我話咧就係一個係高鈣質嘅一個一個菜式啊！嗱，咁啊大家會見到咧，即係我成日都整一啲高鈣質啦、高鐵質啦嘅食物啦，因為我哋年紀需要啊。咁你話我係咪偏食咧？大家都睇到，其實我都唔算偏食啊，可能一個月可能食10日係類似咁嘅餸啦。咁其實咧，在於食療嚟講咧，其實我哋食呢啲咁嘅即係新鮮嘅食物去補充額外嘅鈣質同埋鐵質咧，係好過你去食藥丸嘅。因為點解咧？嗱，佢藥丸咧，其實一粒啦，藥丸咧，其實咧就係會有好多嘅澱粉質啦，但係你唔知道嗰啲澱粉質係咩。雖然佢有寫明啊，咁啊有好多嘅澱粉質啦，咁啊嗰啲澱粉質咧就係要乜嘢咧？譬如你食粒 Panadol 咁咧，佢可能講緊咧1/10。就係嗰啲真係嗰啲藥嘅成分，然之後9/10咧就係嗰啲澱粉質，就係等佢咧有個形狀走咗出嚟。OK， 咁所以你食補充劑咧，你會食咗好多唔知啲乜嘢出嚟嘅。咁所以咧最好咧就係我哋從新鮮嘅食物裏邊攝取咧，就對於我哋人類喺大自然嘅一個即係環境之下咧，其實我哋喺新鮮食物裏邊攝取額外嘅營養咧，係比我哋食藥嘅補充劑咧係會更加好嘅。呢樣嘢我希望大家明白，因為始終嚟講嗰啲純天然啊嘛。但係你就算 Panadol 都好啦，咁佢有好多成分噶嘛，係咪啊？咁佢嗰啲成分，即係我攞 Panadol 大家嘅認識啦，咁我就講 Panadol 啊。咁啊，然之後佢嗰啲成分有好多噶嘛，咁啊同埋佢經過提煉，到底佢嗰啲提煉咧個方法啱唔啱咧？雖然長期食用咧又好似冇乜人投訴啊，亦都冇咩死亡事件，但係始終嚟講都唔係咁好啦。大家話係咪 ？OK， 嗱咁啊，我哋跟住然之後咧，嗱大家見到咧，除咗蝦啦，啲蝦仔啦，咁我哋咧就韭黃啦，韭黃咧呢度咧就多嘅，咁我哋咧就將大概咧我哋用2兩到啦，2兩係幾多？80克到啦，80至100克到啦。咁啊通常咧。我唔好意思啊，我就我話你都係俾4兩我啦，其實2兩就夠噶啦。咁既然係咁多嘅話咧，我咧就即係點講啊？大刀闊斧一啲，忍心一啲。嗱，我將個頭咧呢個部分唔要，跟住然之後咧個尾又係唔要。點解咧？因為個頭同尾咧好多時候咧個纖維質咧就好多嘅，咁啊大家食落去咧就會有一個係即係唔係好好嘅感覺啦。咁要嚼好耐先嚼得爛啦。嗱，咁啊我哋狠心啲咧，我哋將呢啲咁嘅皮咧就撕開佢，咁撕開佢，撕咗呢啲皮咧，咁啊相對地咧嗰啲韭黃咧就冇咁多即係容易食啲啊。OK。嗱，咁啊，同埋咧，我講過好多次啦，呢啲咁嘅即係植物啊，好多時候咧，點解會食到人哋肚屙咧？就係因為佢有腐爛嘅即係個狀況啊。咁佢一腐爛咧，就會釋放一啲毒物出嚟嘅，即係令到你肚屙嗰啲毒物啊。咁啊，然之後咧，你又去廁所咯喎，跟住去廁所屙完之後咧，跟住然之後就嗰篤嘢咧就成為一個超級大菌嘅原材料啦。咁啊好多時候咧夏天有霍亂啦，即係以前啦講緊嚇，咁啊有霍亂啦，有啲腸胃不適啊，或者係一啲傳染病啊。其實好多時候嗰啲傳染病都係咁樣嚟嘅。嗱，咁啊呢啲咧，我哋咧就將嗰啲即係做得仔細啲啦。咁啊，因為本身咧，即係呢個係韭黃咧，我哋咧就唔係煮到佢全熟嘅。如果全熟咧就唔好食噶啦。OK， 咁所以咧我哋特別要小心啲啊。嗱，咁啊，大家睇到有啲即係唔乾淨嘅，或者係有啲多餘嘅，呢啲衣咧就搣咗佢，既係安全，同時間亦都可以改善個口感啊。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切佢大概啦，就係1 cm 到。嗱，唔好長啊，因為我哋發埋落嗰啲蛋嗰度嘅。咁如果太長嘅話咧，其實咧就第一個唔美觀啦，跟住第二咧就係進食嘅時候咧會有多少嘅唔係好好嘅即係感覺啊。嗱，咁啊去頭去尾，
咁啊呢度大概咧100克到，剩翻啊。嗱，咁我哋咧就我哋裝起佢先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葱，咁我哋咧有呢個係炒蛋咧就冇葱唔得嘅，啊咁啊多與少啦都俾啲啦。咁啊，如果大家喺外國嘅話，咪自己種啦，好多都係自己種。我朋友我成日都 send 嗰啲相俾我睇，我而家做農夫啊，你唔係幾好？退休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啊，佢移民咗去英國啊，咁啊主要又係為仔女啦。其實而家咧，即係香港人去移民啊，多數都係為仔女啦。譬如話我個細佬咁樣，佢移民而家咧就去咗列斯啊。咁佢都係為咗個細路仔。咁本身咧就佢個細路仔又比較特別啲啦。變咗咧喺香港啊，就未必會獲得適當嘅教育啊。咁所以咧，佢就唯有即係移民去咗列斯啊。咁啊，好多香港嘅移民都係咁樣嘅理由㗎啦，為咗下一代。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切葱咧就切粗粒得㗎啦，唔使話切得佢好多啊，好大即係好細粒啊。咁啊，求其啦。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一樣啦，就攞隻碟裝起佢啊。嗱，咁啊，你中意食葱嘅話，俾多啲都唔怕啊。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處理啲蝦啦。嗱，咁啊，啲蝦咧，我哋全部咧就係搣晒啲頭啊。嗱。咁啊，呢啲咁嘅細節嘢咧，即係好多時候咧，即係有啲朋友咧就話：哎呀，呢度你即係唔使俾我睇啦，或者我唔想睇啦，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其實咧，即係講真啦，我所有嘅即係嗰個影片咧，我都希望咧就係話大家咧可以由頭睇到落尾，到底我點樣處理嚇？嗱，咁啊，我哋除咗係搣啲蝦咧，搣個頭之外咧，順手將佢啲手腳咧就搣咗佢出嚟啊！可以的話，嗱，咁啊呢度咧我就買咗大概咧就10兩嘅蝦仔啊，唔使多嘅。嗱，咁我哋搣嘅時候咧，你唔好睇少啲蝦仔喎，佢個頭嗰啲角咧都好慘手嘅喎。嗱，咁啊，亦都有啲朋友咧就話：你咁樣咧都係仲係慘口喎。咁啊，大家等陣間咧就睇下我到底點整啦。咁啊，其實咧最好嘅即係最好嘅蝦仔咧，其實我心目中或者我以前食過嘅咧就係應該係河蝦。河蝦咧佢啲殼咧就軟好多嘅咁但係咧，你知道香港海鮮就多啦，河鮮咧就極之少啊！咁啊，尤其是呢啲咁細隻嘅蝦就更加難揾啦。咁我喺買嘅時候咧，嗰個魚檔啊同我講，佢話：河蝦啊，咁你咪買嗰啲大頭蝦。我話唔係嗰啲大頭蝦，即係佢未見過，佢應該未見過，即係好多香港人都未見過啊！即係嗰啲河蝦係咩樣嘅？咁啊，類似呢啲咁樣半透明啦，白色嘅咁啊，但係咧嗰啲殼咧就軟好多啊！所以咧佢哋即係我哋喺內地咧食嗰啲炒蝦咧，好多時候好似呢啲咁大隻咧，就連殼一齊炒啊！跟然之後，亦都有個師奶就嚟問：哇！咁啊呢啲蝦會唔會要唔要剪要挑腸咁？哇唔係啩？我話唔知道即係由邊個帶起啊？其實咧，啲蝦嗰啲腸係即係唔會話係難食到咩咁。我話一般嚟講咧，都係要中蝦以上咧，我哋先要挑腸嘅。一般呢啲咁嘅蝦仔點挑啊？你挑俾我睇下，大家話係咪啊？唔現實啊嘛！呢啲嗱咁啊，你唔好睇呢啲咁嘅蝦仔咧，就好細喎。佢啲手腳咧好鬼硬嘅喎。嗱咁啊，我唔小心搣斷咗佢。咁啊，大家咧就即係見到佢咧，
就我哋咧就小心啲去搣啦。嗱，好鬼硬㗎，呢啲咁嘅腳，如果係換着河蝦就軟熟好多啦。嗱，咁啊呢啲我講得出呢啲咧，其實就咁咪梗係我見過食過，我先至咁講啦，係嘛？嗱，咁啊呢啲蝦咧，你唔好以為係啲咩種嘅細蝦仔嚟喎，其實唔係啊，佢本身個種就係咁細嘅。咁啊，大家亦都知道啦，海裏邊有好多魚噶嘛，咁啊有啲好似龍躉咁鬼大條啊，幾廿歲㗎，咁啊亦都有啲咧就好似即係譬如嗰啲我哋海港見到嗰啲梭羅咁樣，係嘛？嗰啲梭羅魚有咁鬼細條，佢個種係咁樣啊。譬如話青筋啊，佢又好鬼細條噶嘛，大家都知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喂，但係佢個同類啊，即係馬頭魚又好鬼大條喎。咁啊，唔同嘅品種又有唔同嘅身世啊。OK。嗱，咁啊呢啲蝦咧，我哋為咗要食得安樂咧，咁我哋咧就一定要係即係做得徹底一啲啦。咁啊有到好多人咧唔明嘅，即係成日都話：哎呀，我要簡單啊，乜乜乜乜啊咁樣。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講過好多次啦，你要好味咩？你想要食多啲你唔同嘅即係呢個品種咩？你就一定要乜嘢咧？就一定要咧就係即係要落多啲功夫啊！嗱，咁啊，其實咧呢個蝦咧嗰個尾刺咧就好鬼吉口嘅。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又要即係個尾刺咧就要係都搣埋佢啦，咁樣咧就唔會慘口啦。嗱，大家睇下個10兩蝦係咪好多啊？好多㗎啦！嗱，點解我留手指甲咧？一鋥佢即刻甩啦！但係如果我唔留手指甲，我就做唔到呢個動作啊！嗱，咁啊好多蝦嗱。咁啊！如果大家話喂，你咁鬼麻煩㗎，又要咁又要咁嗱，咁啊！如果你話即係你唔想麻煩嘅，或者係可以做得方便一啲嘅，咁做咩咧？攞把鉸剪咯，係咪啊？嗱，咁我哋咧就搣晒啲手手腳腳，咁啊，淨係食佢個蝦殼啊！嗱，咁啊，搞掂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喂，大佬。要做嘢係咁噶啦，幾分鐘時間啊！嗱，咁啊，先頭我話啦，即係如果你係嫌嗰個蝦尾咧，即係嫌嗰個蝦尾咧唔好咧，嗱，直頭剪咗個蝦尾佢，咁就唔會慘，保證一定唔慘口啦。但係你依然係食到佢嗰個鈣質啊，就係嗰個係即係。嗰啲蝦殼啊，咁因為佢咁細隻咧，其實啲蝦殼咧，你炸起佢之後咧，其實就並不會係好難食，你一嚼就嚼得到噶啦。嗱，係咪好鬼麻煩啊？麻煩都要做噶啦。嗱，最緊要咧，我哋依家咧就係你切唔到個尾都唔緊要。但係一定要將佢嗰條刺啊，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嗰條刺啊？你將嗰條刺咧就剪咗佢，咁咧就可以係保證咧就一定唔慘口啦。嗱，咁啊呢啲搣咗個殼嘅，搣咗個蝦尾啦已經。嗱，點解我咁樣淨係剪嗰個，即係剪嗰個蝦刺，就唔剪晒個尾咧？因為其實就最主要咧，我想留多啲嘅鈣質俾自己啊。咁呢啲咧，即係另外要提一提大家咧，就係喂，又8隻蛋，咁8隻蛋其實唔多嘅。嗱，咁啊有好多人咧一提起蛋咧就話，膽固醇好高啊，你唔好食咁多啦。其實咧即係咁樣要咁樣分嘅。如果你正常吸收，即係話你冇病嘅，冇病冇痛嘅，冇呢個三高嘅，其實咧我建議大家食多啲蛋嚇。咁亦都醫生咧就證實咗，你中意食幾多隻咪幾多隻咯。你中意食
8隻又得，10隻都冇問題嘅，你食得落就得噶啦。啊，但係個前提就係你冇病先。即係如果你話譬如話有慢性疾病啊、三高啊嗰啲咧，咁啊梗係唔食得啦。聽醫生講啦，乖乖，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你正常，即係你冇乜病痛嘅，醫生亦都冇診斷到你咧係有咩病嘅，咁其實咧食多啲蛋咧係好過你係食飯嘅。OK， 嗱咁啊。你唔好睇少呢一蝦啊！呢一蝦仔咧，即係嗰個刺咧，後邊嗰個刺咧，好鬼吉人噶。嗱咁啊，所以咧，我就要花多啲時間啦。嗱咁啊，咁啊做咗20分鐘啦。嗱咁啊，有啲人咧就話我拖時間，但係咧，我只想講一句：如果你覺得我長嘅，你可以跳住嚟睇，不過你睇漏咗我啲説明咧就唔關我事啊！就千祈你做衰咗就唔好話，哎呀嗰個呢度教嘅咁樣啊！咁但係咧，我嘅初心係乜嘢咧？就係成個過程一刀不剪，去俾大家睇下。中間有啲細節你係做唔到嗰啲位咧，你係唔知道會有啲咩問題。咁如果我將成個過程剪咗佢嘅重點有啲人成日都講重點，請説重點。好啊，你説重點啊嘛，你個語境係即係唔一樣嘅，你變咗咧就詞不達意啦。咁啊，所以咧，我既然都拍咗咯，咁我就俾晒大家睇，由大家去判斷要唔要去睇呢一個部分啊。呢個就係我初心。咁啊，嗰啲朋友咧就即係你自己懶啊，你自己嘅事啦，你唔好賴人啦，大家話係咪？嗱咁啊，處理呢個10兩嘅蝦，即係大概係400克到啦，300克至到400克到啦。300克至400克嘅蝦，我處理咗幾耐，自己睇嗰個時間碼啦。你以為煮一餐飯咁容易啊？真係食米唔知米貴啊！嗰啲朋友仔，所以咧大凡我見到呢啲言論啦，乜你咁長啊，咁長氣㗎，乜，我話你有冇入過廚房啊？你有嘅話你就唔應該咁講，你冇嘅話即係話你無知，係咪啊？好嗱，咁啊差唔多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做得好仔細嘅。咁咧，可能大家會亦都有個疑問，喂，呢度使唔使做得咁仔細啊？都係嗰句啦，你中意慘口嘅，你食落去慘口嘅，咁我又冇你辦法喎。大家話係咪 ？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呢下搞掂咯喎，跟住然之後我就開始咧就係做呢個咩啦，拍蛋啊！咁啊，呢張卡就快爆啦，應該都夠時間嘅。嗱，啲蛋唔靚啊，唔係臭咗啊，臭咗唔係咁嘅樣嘅，嗰個即係嗰個蛋白咧會係唔靚嘅。OK， 你睇下，哇！嗱，咁啊，另外咧要講一講啊，咁啊呢個蛋咧，如果我哋攞嚟炒蛋咧，就用啡蛋就好過白蛋嘅，因為點解咧？啡蛋咧，佢嗰個蛋黃咧就會黃一啲。OK， 跟住然之後咧，就亦都會係嗱咁啊，俾少少鹽啦，跟住然之後雞粉啦，跟住胡椒啦。基本上就咁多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落糖啊，落油啊，油咧落多少少，
嗱，咁我先頭講咧就話，如果炒蛋嘅話咧，就用呢個啡蛋咧就會比較好啲，因為咧佢個顏色會深啲，即係黃啲。咁啊，同埋咧就係呢個係呢個乜嘢咧？即係呢個係佢嗰個蛋液咧就會稀一啲，咁咧炒出嚟咧就會滑一啲。但係如果用白蛋嘅話咧，佢嗰啲蛋液因為比較結啊，就同埋顏色唔夠靚。OK， 咁啊，所以唔建議大家用白蛋去炒蛋啊。咁啊，當然如果屋企只有白蛋就冇計啦。咁啊，白蛋係乜嘢咧？嗰啲美國力康蛋咧，咁啊好容易分嘅白色殼。啡蛋反而咧就有各種嘅顏色啊，有啲淺啲嘅粉紅色嘅蛋殼啦，有啲咧就真係啡蛋嘅啡色嘅。嗱，咁啊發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韭黃放落去啦，跟住然之後葱，咁我留翻少少咧，就係等陣間咧攞嚟做呢個裝飾啊。喂，係咪好快脆啊？2分鐘發蛋就好快啊！嗰啲蝦咧要處理咧就比較耐啊。好啦，嗱，跟住呢個時候咧，蛋就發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係將呢個蝦索乾水，因為等陣間要炸嘅，所以咧我哋又出動呢個廚子啊，索乾水。好，嗱，咁啊搞掂啦。嗱，呢個花生啊，炒蛋就係咁樣啦。前期功夫嗱，我足就算我唔講咁多嘢 ，OK， 我起碼都要做20分鐘嘅，冇辦法。呢啲係必要之惡。咁啊，好多人咧唔明白前面斬切係點樣做嚇。咁啊，然之後以為咧，好似餐廳咁樣一落order10幾分鐘就有得食啦。你不如你問下你阿媽，如果你阿媽話你咁樣問你阿媽，佢唔打你咧，佢唔鬧你咧，我啊跟你姓都得啦。OK， 好啦，嗱咁啊，做晒所有嘢啦，後邊就賴直路啦。咁啊，大家等陣間睇下我點整啦，好嘛？轉頭見啊！好啦，嗱咁啊，大家準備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哋咧就先倒咗嘅油去燒鑊啦。咁啊，大概咧燒到180度啊，即係所謂專業廚房嘅呢個6成油溫啊。咁我哋睇下嗰個溫度係幾多先，187度夠啦。跟住我哋又要閂細火啦，就唔好開大火。OK， 跟住然之後攞個呢啲適當嘅餸格，就擺落個鑊底。點解咧？因為咧咁樣咧就可以阻隔啊，即係阻隔嗰啲佢跌出嚟嗰啲雜質啊，就會係黐底嘅。OK， 咁啊亦都可以令到啲蝦啊、啲炸物咧就唔好黐底啊。嗱，咁我而家咧就喺鏡頭之外咧，其實我已經係換過，即係呢個係換咗呢個咩㗎啦，換咗呢個係廚子啊，盡量咧就索乾啲嚇。OK， 嗱，跟住然之後準備一個我哋裝熟油嘅兜啦，嗱，跟住然之後，而家咧就熄咗火之後咧，佢應該就稍為降一降溫嘅。嗱，咁啊而家都話190度啊，咁啊已經係超過咗㗎啦。咁啊盡量啦，咁啊貼近180度啊 ，OK， 6成油溫。跟住然之後，我哋咧就將啲蝦倒落去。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準備一隻西仔啊！嗱，咁啊，稍為炸一炸佢就得㗎啦，因為好細隻㗎咋啲蝦。嗱，咁啊呢個時候咧，大家會見到咧嗰啲蝦殼咧就未得嘅。咁我點解啲蝦我未得，我都要撈起佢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啲蝦太細隻咁啊！如果你想即係做翻有嗰啲蝦嘅爽口嘅感覺咧，嗰啲蝦肉唔好霉咧，就唔好太過老啊。OK， 嗱，跟住然之後，我哋撈起晒佢啦。好，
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開翻個火。嗱，你而家滴油先，開翻個火，就將佢咧個溫度咧就升到去大概200度度。嗱，點解要咁樣做咧？咁啊，今日咧個工人咧就知道我係教人煮餸啊，咁啊走嚟問我，佢話咕嚕肉點整？咁話其實你一般嘅做法就得㗎啦。佢話唔係喎，啲咕嚕肉咧就即係唔脆啊。咁我就講啦，其實咧好多嘅廚師咧都會係用呢個係2次炸法嘅。咩意思咧？就係第一次咧就用相對60油溫，稍為低，即係180度左緊嘅油溫咧，就係先炸熟咗佢先，跟住然之後咧就用第二次油溫就要升高佢咧，就去到200度左緊，接近200度啊！咁咧再炸落去咧，嗰啲蝦殼啊、嗰啲皮啊就會脆口噶啦。咁通常都係咁嘅做法嘅 ，OK 得唔得？嗱咁啊，呢個其實都係有陣時候我哋專業廚房同埋家廚既係相通，即係一啲技巧上，但係同時間咧，亦都係有啲嘅分別。咁啊，大家都知啦。我成日都同大家講，你千祈咧就唔好照字搬紙。喂，專業廚房點做，你又跟住點做。其實有陣時候咧，去到家廚咧，因為工具同埋爐頭嘅火力各樣咧，因為有分別啊，咁所以咧，你係唔可以跟足嘅。我哋家廚有我哋自己家廚嘅方法，但係有某一啲嘅工序咧，就同專業廚房係一樣。譬如話呢個2次嘅炸法啦，嗱，因為咧，其實咧呢啲蝦咧，即係佢會滴水噶嘛，有水噶嘛，有汁噶嘛。咁其實而家嗱咁樣，我喺升溫嘅中途咧，我就可以將嗰啲佢多餘嘅水分咧，就可以隔開佢啦。跟住然之後咧，亦都可以等佢降一降溫，等佢啲皮硬一硬啦。跟住嗱，而家咧差唔多200度啦，嗱181度啊，咁啊未夠嘅，仲要高少少 ，OK， 仲要燒多一陣。嗱，咁啊即係嗰位姐姐咧，咁佢都問我，佢話喂唔係喎，即係我點樣知道要有嗰個溫度啊？好簡單啫，嗱，攞咗木筷子，俾啲水佢飲濕佢。嗱，大家見到有啲蝦眼泡走出嚟嘅，喳一聲有聲嘅，咁即係代表咧佢就夠180度。但係我而家咧就唔係要180度啊，我係要佢199度啦，得啦，要佢200度。第二次一定要夠高溫，比第一次高溫，咁先至可以咧做到咧呢個係即係脆口嘅效果嘅 ，OK。嗱，大家見到因為有水啊，所以好大聲啊！嗱，跟住第二次咧，我哋咧就只需要咧就係用呢個係大概啦，唔使多嘅10秒鐘到啦，咁啊差唔多噶啦，咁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蝦殼咧就好脆口噶啦 ，OK。嗱，咁啊呢個就少少嘅技巧啦，炸嘢嘅技巧啦，尤其是係2次呢個咁嘅翻炸嘅技巧咧，我哋家廚更加需要嘅，因為點解？我哋嘅鑊通常都唔夠高溫噶嘛 ，OK？嗱，跟住然之後，而家咧就夠高溫啦，嗱，同埋咧大家見到嗰啲蝦係鋪面嘅，鋪面即係咩咧？熟晒咯，嗱，跟住然之後而家咧，我哋稍為燒一燒佢，等佢即係降一降，等佢咧嗰啲水氣走晒出嚟咧，我哋就煮翻起啲油佢。嗱，通常咧，呢啲油炸咧，就我哋需要咧就係而家可以熄火啦，咁啊等佢繼續降溫啦 ，OK， 咁咧就通常呢啲咁嘅油炸咧，我哋可以係大概炸3次左緊啦。嗱，如果係職業廚房嘅話咧，佢就唔止3次嘅，10次8次都會有嘅，甚至乎咧即係職業廚房如果好生意嘅話咧，可能由朝到夜晚黑都係嗰嘢油，咁咧就會係越炸就越黑嘅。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啊，重點係乜嘢咧？我哋家廚唔係咁樣做噶嘛。我哋家廚咧，因為啲油始終都係多咗出嚟噶嘛。咁我哋平時攞嚟炒菜，喂，蝦油炒菜好好食嘅喎，係咪啊 ？OK， 得唔得？咁咧通常咧我哋炸2、3次啦，咁啊留翻起嗰啲油咧攞嚟平時炒菜用，咁就 OK 嘅，更加好味嘅嚇。咁成日講嗰啲香油，呢啲咪香油咯。OK， 得唔得嚇？咁轉頭見啊！嗱，咁而家咧啲殼咧，哇！我揸上手咧，好熱，都脆噶啦。咁等佢凍咗，仲更加脆啲。OK， 咁轉頭見啊！咁炒蛋好簡單嘅啫。好啦，嗱，咁準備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哋就準備炒蛋啦喎嚇。嗱，咁大家可以睇到，哇！先頭搣得咁辛苦，剪得咁辛苦嗰隻蝦，嗱，嗰啲蝦仔啊，
就落去爽口嘅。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哋準備啲即係呢個花生嚇。嗱，因為本身咧，我哋買翻嚟嘅花生咧，都已經係即係有個鹹度喺度啊。咁所以咧，先頭加埋嗰啲蛋嘅調味咧已經夠噶。咁如果唔夠嘅話咧，你再係即係點講啊？你炒起身咧，你再加豉油落去都得嘅。咁但係通常都夠鹹嘅，唔使咁鹹啦。OK，咁啊，嗱喺呢度咧，我哋準備咗啲蛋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係淋落鑊團啦。嗱，而家咧大家見到我做呢做路啊，即係做乜嘢都好，就等嗰隻鑊咧就燒夠啊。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係喺度背緊口訣嘅。嗱，咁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啦。OK，嗱咁啊，見煙啦。嗱，全程咧，我哋咧都要係即係大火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哇，放咁多油，有冇搞錯啊？差唔多啦。嗱，跟住然之後攞勻咗啲油啦。咁啊，如果嫌多油嗰頭咧，咁啊可以倒翻起少少啦。但係應該就夠嘅，因為點解咧？8隻蛋其實好多蛋㗎。就我哋中式炒蛋咧，一定要夠多油啊！好，嗱，咁啊而家夠熱咯喎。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一路咁樣搞啊。跟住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翻啲蝦落去，跟住然之後放埋呢個花生落去，跟住然之後一路咧就攞個鑊鏟嘅尖啊。嗱，如果你係即係夠手力嘅話咧，就可以咁樣綁佢啦。OK。點解要咁做咧？就係等嗰啲即係喺個鑊底啊，有焦香嗰啲蛋液咧，就係可以係接埋一齊啊。咁樣咧就可以即係令到咧嗰啲蛋咧就係會係一層焦香就一層就生蛋啊，或者係一層滑蛋，咁咧出嚟個效果咧就會好噶啦。OK，嗱，跟住然之後而家我哋咧就可以整熟佢啦。嗱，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放少少嘅油啊，等佢咧就煎得更加靚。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全程係哎呀唔好意思啊，全程係大火㗎。OK，哎呀整污糟咗，唔好意思啊，等我抹一抹個地下先。嗱，咁啊呢個時候咧，今日個蛋咧可能就唔靚啦，因為點解咧？我掛住抹個地下啊，咁啊一定要咁快手嘅。嗱，咁啊睇下嗰個蛋嘅中心咧就得啦。嗱，咁其實咧我哋炒蛋咧真係不適宜咧就係話即係太過耐嘅，所以咧我哋咧一定要係嗱，咁啊已經有啲窿窿地啦，咁啊已經搞掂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嗰個邊邊咧仲有啲蛋漿啊？嗱，咁啊大家可以睇下，炒蛋一定要夠快手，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似我而家咁啦。嗱，俾大家睇下呢個咧就燶咗啦，就過熟啦，就係因為先頭跌咗鑊鏟嗰啲嘢啊。嗱，可能佢表面有少少燶，但係大家睇到咧，嗰啲蛋咧都係依然咧。睇到嗰啲接紋嘅，睇唔睇啊？咁啊，同埋咧，嗱，而家我食嗰啲蝦，連殼食嘅，咁大家咧聽到應該有啲嗦嗰啲聲啊，因為脆啊嘛。嗱，跟住然之後，因為我起鑊起得快，大家可以睇翻個時間碼，好快嘅咋。如果唔係因為先頭咧跌咗個鑊鏟咯。我要處理個其他嗰啲污漬啊，我仲更加快啊，咁就可以係，即係嗰啲蛋咧就更加好食啊！一流啊！真係要咁樣去咗個頭嗰啲蝦殼咧，即係啲海蝦，去咗個頭，跟住之後剪咗個尾嗰個針啊，我哋先至可以咧係
即係做到咧河蝦嗰種感覺，就係你食落去咧係連殼一齊食，OK，但係咧你就唔會係吉嘴嘅。但係如果咧你唔剪咗個尾嘅話咧，就好容易吉嘴嘅。OK，呢個就係河蝦同埋呢個海蝦嘅分別啊。嗱好啦，喺我哋講嘢嘅時候咧，大家見到咧佢有少少嗱呢個蛋汁咧就出翻嚟啊。咁呢個蛋汁咧就唔使理佢嘅，因為咧等陣間咧我哋上台之後咧，佢個自熱咧就會係即係嗰個自熱咧就會係令到呢啲蛋汁咧就自己吸翻噶啦，自己凝固啊。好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我而家咧就可以即係今日就炒得差啲。大家如果見過我以前炒蛋都知噶啦，就炒得好靚嘅。今日輕輕咧個表面有少少窿啊，個原因就係因為先頭有咗個意外嗱。咁啊，係咪好簡單啊？係咪啊？一個即係非常之豐富嘅鈣質啦，非常之豐富嘅蛋白質啦。咁一個炒蛋咁就完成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喂，先頭你落好多油喎，唔健康喎。咁啊嗱，首先咧，我先搞清楚咧，我已經係起碼出咗成7-8道炒蛋嘅餸噶啦，包括埋西式小油炒蛋。咁啊，大家咧就可以發現西式炒蛋係可以做到小油滑蛋嘅效果，因為點解啊？大家有冇睇過嗰條片啊？喂，前後我落蛋到我炒起身1分鐘啫嘛，但係先頭大家睇翻個時間碼，我要用幾耐？因為中式炒蛋同西式炒蛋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咧？就係中式炒蛋一定係有料喺入邊嘅 ，OK， 最少有韭黃啦，再唔係就蝦仁啦，係咪？蝦仁炒蛋係最 famous 啦，最普遍啦 ，OK， 咁啊有陣時候會有牛肉炒蛋啦，又或者係譬如話。大家可能覺得我呢個係阿茂整餅啊！喂，呢啲真係鄉下嘢嚟嘅，大佬。南番順河網發達啊，四通八達啊，咁啊河蝦就梗㗎啦。咁啊河蝦炒蛋，因為嗰啲蝦仔咧太細啦，所以又唔會剝殼嘅。咁我哋咧通常咧都會係連埋一齊食啊，即係我先頭講個古仔啦，即係連埋一齊食嘅。咁啊再加上咧呢個花生咧。炒蛋啊，咁啊呢個花生咧，亦都係非常之惹味嘅，非常之好食嘅，即係等於係你如果你唔中意食花生，可以落腰果都得嘅。不過我中意食鹹，腰果太甜，我唔中意。OK， 咁同埋咧，我細個耳濡目染啊嘛，阿爺五姑丈嗰啲即係佢哋通常即係炒花生炒蛋，我嚟送燒酒，又見佢哋食得幾和味嘅，啫啫聲啊！咁嗰陣時係鄉下窮啊嘛，冇咁大隻蝦噶嘛，亦都唔係成日話即係撈到啲河蝦啊咁樣，咁所以咧多數都係花生炒蛋就算噶啦，但係都係非常之好餸飯同埋非常之好嘅一個小食嚟嘅。OK， 咁由於我前面所講啦，咁啊由於咧我哋中式炒蛋咧通常有料喺入邊嘅，所以咧用油要多一啲。但係西式炒蛋，大家見到我係咪用好少油啊？都炒到出嚟。西式炒蛋咧，佢講求嘅係快。得唔得？咁同埋咧，因為通常我哋中式炒蛋咧就係10隻8隻蛋落去一齊炒嘅，即係最少一個例牌啦。但係西式炒蛋通常都係1隻起2隻止嘅啫嘛。咁所以咧，相對地容易炒西式嘅炒蛋咧，炒滑蛋係容易炒過中式嘅滑蛋嘅，得唔得？咁而我哋咧傳統上即係粵菜嘅炒滑蛋咧，一定係用好多個油，因為你唔用多少少嘅油咧。佢係做唔到個滑蛋嘅效果嘅，咁一個就係製作嘅時間嘅長度唔一樣啦，第二個就係嗰個份量多與少嘅問題啦，另外就係有冇餡喺入邊啦，即係有冇配菜啦，蝦仁啊、菜脯啊、花生啊、牛肉啊、叉燒啊諸如此類。OK， 我做過3個嘅滑蛋蝦仁啦，一個叉燒炒蛋，一個5珍肉炒蛋，6個咯喎，西式嘅炒滑蛋。2種嘅炒法，咁啊7個8個咯喎，跟住呢個第9個啦，10個都嚟緊啦，我都數唔晒啊！嗱，咁啊大家從呢個唔同嘅炒蛋，即係唔同地方嘅炒蛋，以及咧唔同配菜嘅炒蛋，大家就可以發現到咧中式炒蛋同埋西式炒蛋嘅最大嘅分別嚇。咁啊，如果你話喂你唔想你唔想多油嘅，咁你咪做西式炒蛋咯。不過咧你個份量就唔好多咯。一多嘅話咧就出事啦。另外咧，
要警告大家咧，就係你中意食嗰啲咩啊？而家唔係好興嗰啲牛奶炒蛋嘅，北海道牛乳炒蛋嘅。嗱，同大家講清楚啊！用嘅一定係全脂奶，所以你唔好同我講，我炒得好健康㗎，用牛奶，我用直脂奶，我唔用呢個全脂奶，咁你就出事啦。因為原來咧，炒滑蛋咧，其中一個咧，其實你無論點樣覺得係少油都好，你都要係乜嘢啊？你都要係有動物嘅油脂喺入邊，你先可以炒得靚嘅。如果你係用咗直脂奶嘅話咧，會炒到起晒粉嘅。咁我就見到咧有啲即係YouTuber 咁佢拍到啲講可以少油㗎，我炒滑蛋，我心諗話你嗰啲蛋起晒粉喎，食得嘅咩？呢啲叫炒滑蛋咩？根本就佢冇有效咁形成好似我呢啲咁樣一塊塊夾住個心有蛋漿流出嚟嗰種，而係咧散晒啊，起晒粉啊，即係一粒粒嗰啲起晒粉狀啊！喂，大佬呢啲咁嘅滑蛋何來口感啊？我哋咧炒滑蛋咧就要係乜嘢咧？一啖焦香，一啖滑蛋嘅蛋香 ，OK， 係兩種口感加埋一齊，你嗰個滑蛋先好食嘅。嗱，大家可以睇下我而家咧呢個滑蛋一層層啊，睇唔睇到啊？嗱，而家我擺埋個邊邊，咁啊稍為熟咗少少啦，因為先頭出咗意外啊嘛，但係都好好食嘅。OK， 嗱咁啊記住我炒滑蛋喎，點樣炒？如果大家唔明嘅咧，咁啊麻煩大家咧就去翻我嗰啲西式炒滑蛋以及咧滑蛋蝦仁啦，我嗰個滑蛋蝦仁都有成30幾40萬人睇過咁啊，大家睇下點做。咁啊同埋咧，大家要注意一下炒嗰陣時個手勢，一定要係同心圓，攞個鑊鏟尖係咁撩。嗱咁樣撩法，如果大家睇過日本炒蛋。日本炒滑蛋嗰啲炒嗰啲咩蛋包飯啊，大家見到佢咪起晒摺嘅？點樣起晒摺咧？就好似我呢啲咁咯。點解需要佢起摺咧？就係因為嗰隻鑊要留意喎，我全程都係大火嘅喎，我冇收細火嘅喎。嗱，收細火又係一個唔啱嘅手勢嚟嘅，因為點解咧？我哋炒滑蛋一定要講求嘅係快手。咁我哋咁樣撩佢咧，就目的咧就係令到個底嗰啲已經係焦香嗰啲蛋咧就起摺啊，跟住佢起摺咧就會包住啲未熟嘅蛋漿，跟住然之後我哋食落去嘅口感係乜嘢咧？一層焦香嘅蛋皮，一層咧就係蛋香嘅滑蛋嗰啲蛋汁，咁樣食落去，我哋咧食嘅滑蛋先夠滋味嘅。OK， 得唔得？嗱，雖然話呢條片咧就做嘅時候好快脆。即係講緊炒好快脆，但係大家見到咧前期做好多功夫啊！呢個蝦仔點解我要用蝦仔？點解即係我唔用啲大蝦，即係炒蝦仁咧？個原因咧就係我當佢係河蝦咁食，但係大家要注意咧，就要做好多功夫啦，要去頭啦、剪腳啦，特別係要剪咗嗰條尾嗰條針啦，咁樣咧我哋食落去咧嗰啲蝦咧先至唔會吉口嘅。嗱，咁啊大家見到嗰啲蝦冇咗個尾啊，叫佢爽啊，唔係脆嘅，逐角聲啊 ，OK 得唔得？因為另外關於另一個嘢就係調味啊，大家見到我先頭落咗半斤鹽咋，係咪？定係2/3斤鹽我都唔記得咗太耐，係夠晒味㗎啦，唔使再加味㗎啦。因為點解咧？本身花生咧，呢啲炸花生咧，佢滲咗鹽落去嘅，所以係鹹嘅。OK，咁理論上咧就已經係足夠係令到呢個蛋成個咧都夠晒味去餸飯嘅。咁記住一條味咧，我哋唔可以調得太多，調得太重。我寧願咧就係喂，我而家唔夠鹹喎，我咪淋啲豉油落去咯，得唔得啊？OK，嗱好啦。關於呢個蝦仔嘅處理嗱，咁我強調嘅一樣嘢就係我用蝦仔咧，就係因為咧，我想模擬翻呢個河蝦嘅嗰種口感啦，就冇100%模擬嘅。最主要咧點解即係我要用呢個蝦仔咧？原因咧就係我要連殼食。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咧即係上咗年紀嘅人咧就吸收多啲嘅鈣質。嗱，咁我再講一次咧，你喺自天然嘅食物裏邊吸收嘅鈣質咧係會比你係
即係前面都講咗啦，就會俾你咧食嗰啲補充劑咧，營養補充劑咧會係好嘅。因為點解咧？嗰啲營養補充劑咧，佢有其他嘅雜質喺度嘅。但係而家我哋食呢啲殼咧，就純粹係即係我哋身體能夠接受到嘅鈣質啊。咁所以咧，為咗要食到佢啲殼咧，我哋一定要炸得佢夠透。大家要記住咯喎 ，OK 好唔好？嗱咁啊，跟住然之後，我哋要2次炸啦。點解要2次炸？因為想佢脆啲啊嘛。第一次低溫少少 ，OK， 140度、150度到去炸，咁啊炸一陣，炸到佢鋪面即係炸熟咗啦。咁我哋就即刻撈起身。呢個時候咧，蝦殼係唔脆嘅。然之後我哋再燒嗰隻鑊，令到佢接近200度，跟住然之後一掟落去，一炸一聲，10秒8秒，我哋即刻要撈起，唔好猶豫啊！你一猶豫咧就會燶噶啦，因為點解咧？油溫太高，大家明唔明白 ？OK， 咁咧就可以令到呢個餸咧就有一個均衡嘅口感啦。嗱咁啊，講起均衡嘅口感，大家見到我花生有花生啦嘅口感啦，蝦有蝦嘅口感啦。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分開處理㗎。咁啊，當然今日我就冇炒花生啊。咁啊，另外係啊，我有整過一個花生炒蛋嘅，真係由生嘅花生炒熟佢嘅。嗱，咁啊嗰條片咧，大家可以去翻睇下我點樣炒花生。咁當然都係嗰句説話啦。喂，街市能夠解決到你嘅問題，點解唔俾街市幫你手咧？咁啊，所以今日咧我就買咗啲現成嘅炸花生翻嚟。OK， 得唔得？嗱，咁啊記住咯喎。咁啊另外咧，嗱，關於其他嘅配菜啦，咁啊炒蛋就一定要有葱花啦，冇葱花咧就唔夠香嘅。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於韭黃，韭黃咧係炒蛋係絕配嚟嘅。咁啊至於即係喺外國有啲朋友咧，即係哎呀買唔到韭黃啊，點算咧？自己種啦。仲記唔記得我講過點樣種啊？首先咧你就買啲韭菜籽翻嚟，跟住之後喺個花盆或者係你個花園度種。種咗之後咧，第一水收割，就唔好起個根，就咁平頭咁樣切咗佢。嗰啲韭菜攞嚟做咩都得啦，就咁食都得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咧，繼續施肥，跟住攞個花，當佢開始發芽嘅時候咧，你即係發新芽嘅時候咧，你就攞個即係攞個係花盆笠住佢，再喺上面冚一個黑色嘅膠袋。咁啊，照施肥還施肥啊，各樣做足啦。咁樣咧，大概即係你平時收割呢個韭菜時間，通常都係2個禮拜21日到啦。咁咧，你就會有全新嘅韭菜食。不過呢次咧，因為你見唔到陽光，嗰啲就變成韭黃啦。同埋咧，因為你持續施肥，佢見唔到陽光，冇咗個光合作用，佢就會變成黃色之餘咧，嗰啲因為你切咗個頭，佢由個管嗰度伸出嚟啊嘛。咁咧就會比較粗嘅，就好似先頭大家見到我切嗰啲韭黃咁噶啦。OK， 好唔好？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講嘢啦喎，去食飯啦，又一個新餸啦。嗱，呢啲咧唔係我呢啲乜痕啊，而係真係鄉下有呢啲咁嘅嘢食嘅，好食噶。我覺得咧同蝦仁滑蛋比較咧，又係另一種滋味啊，絕對係餸飯神器。大家可以跟住我做下。呢排我成日見到啲蝦仔賣啊。咁啊，試下如果大家見到個蝦仔，跟住我一齊做啦。OK，仲有啊，除咗係而家啲蛋漿流出嚟啦，大家睇唔睇到啊？啲黃色啲蛋漿唔係油嚟㗎，蛋漿嚟㗎。嗱，咁咧，另外咧，如果大家嫌花生同蝦都唔夠皮嘅話，可以加2-3蚊嘅菜脯落去，切粒粒，哇，正到不得了。OK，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啦，拜拜。